我哋唔知定啊，後面唔知定飆晒汗。唔知定。呢隻唔係大嘅，呢隻嗰日石虎係最大嘅。玩啊，點樣嘆魚啊？咁樣喺度嘆下先咯。我嗰日話喺石澳玩嗰隻係玩到慢慢係咩都。大佬，而家先俾我追翻隻到啊！關4隻5隻啦，關5隻，大幾數拋嚟啊！呢隻又過兩斤出嚟喎，因為又攞隻呢啲大嘅，大米呢啲。呢邊有魷魚，哦，呢邊黑掹掹嘅污水廠，我哋叫呢啲污水廠，污水廠。